月供標普指數 VOO 喺近15年嚟講，每年複息回報高達15%。反觀香港樓就跌咗3年半，有錢嘅話就梗係攞上去買 VOO 就搞掂啦，又唔使俾物業稅，又唔使收葺，每年喺個股票戶口入面爽賺10幾%。最好就排到公屋，之後每個月慳成10000蚊租金，之後拎晒啲錢去買 VOO， 一定好過買樓上車啦。但事實到底係咪咁樣呢？大家好，我係阿米。其實樓市同股市係兩個完全獨立嘅投資目標。作為一個投資者，點解一定要二選其一呢？見到越嚟越多人喺我頻道講投資股票好過買樓，我都唔係好明白點解特登要用股市嘅回報率去踩低買樓嘅投資價值。我相信啲觀眾都係執部分網上嘅人為咗推舉自己嘅投資方法，而去刻意咁貶低香港樓在內嘅其他投資方法。部分嘅講者甚至係連樓市市場都唔係十分之認識。咁啱撞正港股港樓喺下跌週期，而美股喺上升週期，再用上對巴菲特都講，對多數人而言，最好嘅方法就係擁有標普500指數基金，去大力唱淡香港投資物嚟上位。當然喺度，我無意貶低其他可以投資令你達到財務自由嘅方法。畢竟你睇翻我個頻道係叫 SM 投資記，而唔係叫 SM 買樓記。M 嘅意思係 method，即係合適你嘅投資方法。其實喺個頻道開初嘅時候，都有少少講股票基本概念嘅影片，只不過冇乜人睇，反映 YouTube 嘅演算法覺得我講買樓比較吸引到觀眾。由於我嘅頻道只係一週一更，所以我就變咗多數講買樓居多。所以唔好因為我講買樓就認為我唔識股票投資嘅好處。我甚至可以話俾你聽，我係認同巴菲特講，對多數人嚟講 VOO 係最好嘅選擇。但係月供 ETF 同買樓又有咩分別呢？所以喺呢條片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下月供 ETF 投資比較喺香港買樓上車呢兩種投資嘅各種利弊，俾大家參考一下。想知道嘅朋友記住將呢條影片睇到最後，同時支持我嘅朋友麻煩你哋而家撳個讚先，不但可以表達對我嘅支持，同埋日後你都可以喺播放列表入面揾翻呢條片嚟重溫。最後，如果你都想定期接收對你財富有幫助嘅資訊，可以而家就訂閱我哋呢個頻道，接收我哋逢星期五上晝8點半為你更新嘅影片。而家馬上進入今日嘅內容。喺度我想問下大家點解買樓要同買股票比較呢？你會唔會喺啲股票入面住啊？我就唔識喺啲股票入面住啦。你都可以拎啲股息去租樓，但租唔租樓只係其中一個嘅概念。其實我都好好奇，嗰啲唱淡買樓、唱好月供 VOO 嘅人，係知唔知道買樓係求啲乜嘢呢？喺香港物業市場嚟講，買樓係求槓桿嘅。正如我之前嘅影片都講，你30零萬就可以買到上車盤，你賺到1成樓價，你做9成按揭，就喺槓桿作用之下，你係賺到1倍嘅本金。好多人都話香港樓價貴，其實唔係真係貴，係因為槓桿大。咁既然利率低過租金回報率，實際上呢個利差係幫緊你每月累積資產，只係供緊樓，現金流上唔多覺。講股票市場回報好高嘅人，只不過係放大咗股票回報高嘅優點。你試下攞啲股票去做孖展，你睇下會唔會有樓按嘅利率俾到你？當佢真係做到樓按利率都好啦，券商亦唔會借到10倍俾你啦。所以有人為咗放大佢投資方法嘅好處，就不斷咁用full pay層樓去比較，咁就可以將香港樓嘅槓桿大同埋利率低嘅最大優點抹走咗，去講佢嘅投資回報有幾咁好。作為一個投資者，只可以講，普遍大眾對買樓嘅睇法就係覺得好貴，呢種踩低人哋抬高自己嘅方法就好受普羅嘅觀眾喜愛。咁當然月供 VOO ETF 都有佢嘅好處。點解近嚟呢一種方法會比較盛行？就係因為成績睇到啊嘛。同時糅合咗回報唔低，唔需要任何勞力付出，同埋唔需要豐富嘅投資知識，只要每個月擺錢落去做定投，同做定期冇乜分別。長期而言，拉勻每年又有雙位數百分比嘅回報，對一個投資新手嚟講係十分之有吸引力嘅。你睇下用咗唔需要幾多個字就介紹得晒，你就諗下呢個方法係有幾咁簡單呢？所以我都認同巴菲特講嗰句，對大多數人嚟講，最好嘅方法就係擁有標普500指數基金。但係好多人都忽略咗每種方法都有佢嘅利弊。喺度我就講下呢一個方法嘅另一個角度啦。咁眾所周知，追蹤標普500指數比較平管理費嘅就係 VOO。所以點解我見啲人成日都講近10幾年而言 VOO 年回報率有10幾%，又唔講上市咗20幾年管理費一樣嘅 IVV，因為 VOO 只係上市咗10幾年啊嘛。
但我哋投資者要睇嘅係標準普爾500指數啊。IVV 喺00年上市到10年 VOO 上市嘅10年時間，其實 IVV 嘅績效係負數，直接搬個 VOO 出嚟就可以直接講近10幾年嘅標普500指數嘅強力績效，每年有近15%。同時避開去講股市原來係會跌好耐同好深嘅。我亦好好奇，其實部分講者個年紀可能仲細過我，已經話自己好後生有財務自由咗。究竟佢哋有冇見識過真正嘅熊市係點樣呢？點解覺得買股票一定會賺錢呢？講緊阿米，我10幾年前仲讀緊書，只係靠大量嘅閱讀去了解之前嘅牛熊市。呢啲人究竟有冇真正體驗過熊市呢？我真係唔知。如果純粹講投資 VOO，就係有巴菲特喺度坐鎮，話對多數人嚟講擁有標普500指數基金係最好，就覺得 VOO 每年俾到15% 嘅回報你，可以話係大錯特錯。從來唔會有一個投資市場會係一條斜線咁上升而唔會跌嘅。首先你要知道呢一個方法嘅重點係長期定投標普500指數基金，長期同定投先係呢個方法嘅重點。因為所有投資市場都會波動，你要經歷過熊市先可以體驗到呢個方法嘅投資方法嘅核心智慧。而喺近10幾年嘅過程入面，VOO 係冇經歷過一次長期嘅熊市㗎。如果以半個世紀嚟講，標普500年均回報大概係10% 左右。其實你睇到近15年嘅15% 年回報係偏高，同時標普500嘅市盈率係不斷咁增高緊，咁又反映緊啲乜嘢呢？咁究竟而家美股大盤指數係高處不勝寒，定係應該越貴越加注？個答案係冇人知。因為投資者從來都冇水晶球，所以話 all in 去買晒 ETF 係最好嘅話，只可以講你未免太過樂觀。畢竟經常會有人同你講美股估值好高要小心，但係又越升越有，又估計唔到佢幾時進入熊市。啱啱我都講咗，唔好期待未來嘅股票 ETF 係每年會升15%。咁既然我哋知道近年都有2次嘅大型熊市，分別係00年嘅科網股爆破，同埋08年嘅金融海嘯，可以等我哋思考翻進入熊市會有咩風險。喺00年嗰次熊市，標普指數係跌足3年先見底，跌咗成一半；而08年嗰次只係跌咗1年半，但係跌咗近60%。拉勻長期每年10% 嘅回報，係要長時間面對住虧損，仍然能夠定額投資先可以做到。你覺得真係跌幾年嘅話，你會唔會堅持得到？可能喺呢一刻，你會答 yes。我係會堅持到喺熊市入面長期定投去買指數 ETF 嘅人。如果你未經歷過熊市嘅話，你就要體驗下你講嘅嘢最後做唔做到。始終有啲事係你經歷過先會明白。喺度我俾個少少假設你啊，大家記唔記得啱啱我講 IVV 喺上市頭10年嘅績效係負數㗎？你試想下，你堅持嘅投資喺呢10年之間不斷咁蝕錢，距離你最高位仍然有一段距離。之後你就因為要結婚啊、買樓啊，想使一大筆錢。呢段時間之中，你總會有資金需要，但係因為你 all in 咗就被套牢啦。但係你就要焗住買咗佢，到時你仲會唔會相信呢個方法喺長期而言係正確呢？雖然呢個方法係俾人去累積財富資產最簡單嘅方法，但係都有佢嘅壞處。亦唔好相信某啲人講咁容易喺市場度賺到錢。其實投資賺唔賺到錢係由投資者本身決定。你嘅財商直接影響咗你嘅投資回報，所以請大家緊記每個方法都有利與弊。可能你認為美股標普指數高處未算高，10幾年嚟都係咁嘅樣，直線升，未來都會繼續升。今晚咪我冇水晶球，係唔知未來幾時會迎嚟調整，或者真係會繼續用呢個趨勢不斷咁上升。喺度我就俾大家睇咗一個又係升咗10幾年嘅指數，中間有啲調整之後更加係越升越有嘅指數，大家又知唔知係乜嘢指數呢？冇錯啦，呢個就係中原城市領先指數 CCL 嘅走勢。近4年嘅 CCL 走勢，我相信大家都好清楚，就唔需要我慢慢再同大家研究啦。但係呢啲嘅長期牛市就好好玩嘅，好似啲爭凳仔遊戲咁樣。你以為佢高啊？樓市講咗貴都好多年啦。喺之前嘅影片我都講過，2011年古巨基有首歌叫《爆料》，第一句就係你永遠要儲上車的首期。樓市10年後先見頂，因為投資世界係冇人知道有幾多張凳仔喺度，只知道係升嘅時間越長，剩低嘅凳仔就會越嚟越少，最後接貨嘅人就係做韭菜。你問我標普指數呢張凳仔要玩幾多年，我唔知道。我只係知道已經玩咗10幾年，而家仲去屙煙爭凳仔，呢啲就係投資者嘅取態啦。不過以投資者角度嚟講，越嚟越多人覺得投資股票好容易賺到錢嘅市場，就係越少凳仔喺入面。
最後爭唔到凳仔又死手唔放嘅人就會做韭菜，就好似我講 IVB 嗰10年咁樣，呢啲人死唔放手嘅話，就會好似我講 IVB 嗰10年一樣，要面對巨大嘅壓力。不過對普通人嚟講，肯死攻爛工嘅話，長期的確你都會迎來年均回報有10% 嘅結果。不過根據凱恩斯嘅名言，長期而言，我們都死了。點樣正確去運用呢一個方法先係重點，而唔係覺得依家買落去每年有15% 嘅回報。咁又不如套翻去買樓呢一邊。97年高位接貨嘅業主又係死攻爛工，同28年後嘅今日，即使面對跌市，仍然仲有盈利，仲可以喺層樓住足20幾年。所以我哋有必要咁樣去比較股票一定優於買樓咩？如果要講嘅話 ，VOO 由2010年9月初上市到而家，大概升咗4.8倍。2010年9月初嘅 CCL 報84.16點，今個星期報137.1點，樓升咗63% 左右，做90%按揭，10倍槓桿係賺6.3倍，同埋租務回報率扣埋利率之後，同時會槓桿倍帶埋上去，但係租金回報又唔會喺個樓價上面反映。當然你做唔同嘅按揭承做個回報率都可以差好遠。但係依家講緊標普500指數係創緊新高，但係香港樓市已經經歷完熊市嘅成績表嚟。同時你買標普500指數，你嘅成績只可以跟住個指數走。但係買樓係一個主動式投資嚟，你係可以靠買有折價嘅筍盤單位同裝修等去提升你買樓嘅投資回報。可能好多人又覺得買樓要揾租客㗎喎，要去裝修㗎喎，要處理漏水㗎喎，可能有法律問題㗎喎。係啊。咁樣你可以數到無限咁多個拒絕理由㗎。事實上，我就係中意處理漏水，中意裝修，中意收租，中意借按揭賺差價。亦有好多業主唔會想處理呢啲嘅問題㗎。呢啲錢咪留俾物業投資者賺咯。所以你提出嘅種種質詢就係物業投資者賺錢嘅機遇，差在你個人本質有冇興趣去處理呢啲問題。所以對所有想投資賺錢嘅人嚟講，最重要係選擇一個適合你嘅投資方法。你要簡單要唔使用腦嘅買 ETF，我認為係 OK 嘅。雖然對多數人嚟講呢一個係好好嘅投資方法，但係我都想喺度帶出，大家要搞清楚呢個係長期定投先有呢個結果，同時有被套路嘅風險。所以唔好俾坊間部分嘅人用今日嘅結果去判斷未來嘅成績。因為我哋投資者要講嘅係賺未來嘅錢，我哋而家睇呢一刻嘅成績唔代表未來嘅成績㗎。上年啲人認為要遠離港股、美股大晒，點知今年恒生指數嘅回報大幅跑贏美股。喺今日而言，我多數用基本面講今日嘅香港樓市，希望網上嘅人唔好用啲完全兩個唔同嘅市場去比較投資值博率，其實咁樣係冇意思嘅。每個人天生都有唔同嘅取態，喺 YouTube 我多數只係分享買樓嘅知識，我亦唔會反對你用其他嘅投資方法。呢個世界總有人中意買樓，有人中意炒貨，有人中意買金，有人中意買股票。投資世界係多元嘅，希望大家都揾到適合自己嘅投資方法啦。以上就係我今日嘅全部內容，感謝你費事將我哋嘅影片睇完。如果你都想了解更加多有關買樓投資嘅資訊，都可以睇埋左手邊嗰2條影片。最後，如果你都覺得呢個頻道實用同幫助到你嘅話，記住訂閱呢個頻道，俾多個 like 我，同埋分享呢條片俾你嘅朋友睇。同時祝福睇到呢度嘅你可以早日達到財務自由。我哋下次再見面啦，拜拜。